燒圈賽，即係喺一條編好嘅路線度不停咁樣跑圈，通常都會喺啲較為近住宅或者商業區嘅道路嚟舉行，令到方便好多，冇咁嘥時間啦，啱晒啲大忙人，但係又想止行，唔使話要特登嘥好多時間跑山路先感受得到呢種速度。呢一種燒圈賽對旁觀者嚟講都幾吸引嘅，因為佢會喺你眼前重複咁樣越過，正常嚟講大概30個圈到，即係每分零2分鐘會喺你面前飛過一次，睇落去冇咁悶啦。所以你會見到好多一家大細都會去呢啲賽事度打氣，有啲咧又擺埋攤檔啊，又有嗰啲食物車，令到佢可以真係變成一個家庭嘅活動。我自己不嬲都有興趣去體驗一下呢一種燒圈賽。咁咧咁啱咁巧咧，我個鄰居咧就係玩開嘅，所以咧我就叫佢帶我去體驗一下。當中咧佢就講解咗好多對新手嚟講好有用嘅知識啦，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嘅。以下咧就係當日嘅重溫。佢哋咧呢個活動咧就6點鐘晏晝開始嘅，係每逢星期4都會有呢個練習嘅。我哋咧就由我哋屋企踩單車過去，每程大概需要20公里到啦，可以話係當做熱身啦。我當日咧就帶咗2條香蕉，踩去嗰陣時咧就食咗1條，另外嗰條咧就諗住留喺度踩完個燒圈賽先食。我朋友咧就建議重量令到自己越輕越好，唔好帶咁多嘢喺身啦，即係1支水應該夠，如果唔夠我哋之後可以喺附近度做補給嘅。踩到去個場地咧都依然有20分鐘剩，個時間咧就校到啱啱好，因為我哋可以踩幾個圈，利用呢啲剩餘嘅時間嚟了解下條路線。亦都見到其他嘅車友已經開始喺度踩緊啦，做緊呢個熱身嘅。咁介紹下呢一個路線啦，佢就咧係一個圈圍繞住呢一個商業區嘅，係冇封道路嘅，所以咧你會見到車嘅出入。個指引咧就係絕對唔可以越過呢個中間線去反方向嘅行車線嘅。每一個圈嘅長度咧就係大概1.65公里度啦。裏邊咧就包括有4個右彎嘅，條路咧就係非常之平嘅，唯一嘅少少爬坡咧就係喺彎位1同埋4嘅，個總爬升咧就只係得嗰12米到嘅啫。我朋友咧就帶我走咗2個圈啦，就話俾我聽條路邊啲位會凹凸啦，同埋有機會有車褪出嚟，同埋邊度會收油或加速嘅，仲有當日嘅風向咯。踩完2個圈之後咧，我哋就轉入咗去個停車場啦，喺個起點之前個位度集合等開始嘅。咁頭先咧我哋講過話點樣重量令到自己輕啲，唔好帶咁多嘢喺身。佢就話好多人都會擺低佢哋自己嗰啲尾燈啊、水壺工具袋嗰啲咁樣擺喺棵樹附近呢度下邊嘅，側邊仲有一個流動廁所添，似乎係專係俾呢一班人用嘅。而家咧就見到好多人聚集咗喺呢度啦，我數過大概應該有70個人到啦。睇下佢哋啲單車好多都係廝殺，完全可以理解到，因為呢一個場地根本就唔需要減速嘅，真係冇必要用碟剎咯。同埋我留意到好多人都裝咗攝錄機喺對單車度。呢一位車友呢，佢唔單止個頭盔有一個，佢個坐墊後面都有一個，前後都係 GoPro 嚟嘅。喺呢一方面呢，如果你真係想做到最輕嘅，我會選擇用最新速嘅 Insta360嘅 Go3， 佢個相機頭呢分開咗呢，就只係得35克，個重量真係同一條 TPU 嘅內胎差唔多。用佢哋呢個磁石嘅接駁頭嚟擺部相機上去，真係好方便。佢側邊呢就有2隻呢啲爪嚟鎖緊部機嘅，個重點呢係確定佢哋係勾緊鎖死咗部相機先好踩車。佢喺呢個輕巧方面嚟講呢，可以話係最強啦，但係佢嘅性能都一啲都唔差，可以拍到 2.7K 畫像，同埋有呢個防震功能。佢係輕到點呢？係戴咗上頭，亦都感覺唔到個重量嘅。另外一樣值得讚嘅就係佢哋呢一個頸鏈嘅裝置，係無需要用傳統嗰款綁帶嚟綁喺個心口度，你只需要戴住佢喺條頸度，喺件衫後面咁樣，然後個磁石就會可以好簡單咁樣一隻手黐上去或者分開，一啲都唔養眼。
限。除咗踩車用，我覺得就算着出街衫，帶住呢條頸鏈嚟拍嘢都好方便。佢個電池大約可以俾你用到45分鐘，唔會夠你拍攝成個燒圈賽嘅過程。但係你可以放翻落部主機嚟插電，或者一齊用，個電池咧就可以高達170分鐘。佢個 LCD mon 咧係可以揭起嚟咁樣嘅，係方便你睇住部機拍緊啲乜嘢。如果鏡頭離開咗部主機幾尺咧，都依然可以喺個 LCD mon 度見到個相機嘅捕捉點。佢個機殼帶有呢個磁石嘅功能咧，真係令到自拍越過嘅短片方便好多。就咁黐個相機喺個鐵上面，撳一下就可以開始拍片，係唔需要用腳架，真係方便好多噶。我而家每次出車咧都會放個鏡頭喺個車頭馬標左下邊呢個位，係完全一啲都唔阻掟，亦都感覺唔到嘅重量。OK， 6點鐘啦，係時候開波啦。為咗方便大家，我就加咗個箭嘴喺我個朋友上面嘅。佢係呢個着紅色衫、灰色頭盔嘅。我今次嘅目標呢，就係盡量靠近我呢位朋友啦，主要都係陪跑，攞個經驗咁咯。今日呢，就係一個練習賽嚟嘅，佢哋呢就會跑30個圈，平均時間呢就需要2分鐘到一個圈。即係總共會不停咁踩1個鐘頭到啦。我朋友同我呢就講話，新手嚟講呢，跑10個圈都應該好夠下噶啦。然後之後呢，我哋仲要踩翻屋企嘅。咁啊，大家留意下我哋左邊呢一座辦公室上面呢，就寫住67號嘅。去到另外一邊呢，就係呢個終點線嘅。即係右邊嚟講呢，就係而家見到有膠紙封咗嗰條路嘅下一個入口，就係個終點啦。起跑嘅感覺呢，就聽到好多盒聲，而好靜下嘅個感覺，冇乜風聲，因為俾啲人包住。一路咁慢慢加速，去到第一個右彎，個斜度呢係2.4% 度，大家係冇減速過嘅，依然一路咁踩。The guy that brought his daughter, his name is Chris, right? 去到第二個彎，有少少偏落斜嘅感覺。而家個車速呢，就去到38公里。大家留意右邊呢一部泊喺度嘅黑色車，去到呢一度呢已經係跑咗半個圈㗎啦。第3個彎。感覺好短暫啦，因為大家已經車速去到幾快下，感覺快過上一個彎。去到第4個彎，帶住啲離心力衝上呢個小斜坡。去返你頭先嘅起點附近，見到呢個67號嘅辦公室呢，就代表仲有200米距離呢個終點嘅。OK， 而家我哋跑第2個圈啦。同
我哋之前嗰個圈比呢個車速上呢個第一個彎呢係好明顯快咗好多。話咁快已經去到第二個彎啦。左邊呢一個車友呢，突然間減速，佢話佢要揾佢個女。又去到呢部黑色車度啦，真係代表跑咗一半啦。去到呢個位呢，大家都收慢少少。去到第三個彎啦，開始加速，爬呢個小斜坡，完成第四個彎。仲有200米，終點啦！而家呢，就第三個圈，真係個感覺係一個圈快過一個圈嘅。去到第一個2.4% 嘅斜坡仔，你見到有啲人開始企喺度搖車嚟維持呢個車速嘅。去到呢一刻呢，我諗大家已經做完熱身㗎啦，個節奏開始快啦。出咗彎之後呢，就鬆一鬆腳。游過呢個中間點啦，去到差唔多第三個彎啦，我嘅車友呢就俾咗手勢啦，叫大家向左嚟避開右邊嗰啲泊喺度嘅車。過咗呢度呢，又加返速，完成最尾嘅彎。最後200米，衝線，第四個圈啦。彎位1。
彎位2，之後鬆鬆腳落呢個小斜坡。我個朋友再次俾手勢，話俾大家聽右邊有部車想出嚟，又去到中間點啦。喺呢一刻望一望嘅馬錶，我哋入彎前嘅速度已經去到50公里啦。過完第3個彎，見到前面啲車開始收慢，因為大家都要向左邊移位嚟避開泊喺側邊嗰啲車。OK， 最後一個彎，之後就最後200米，又去到呢一個67號嘅寫字樓。第5個圈啦，望一望個速度，車速依然係50公里以上。去到第一個彎，你睇下左邊呢個女仔，就係頭先喺第2圈嗰陣時，咪有位仁兄話要收油嚟揾佢個女嘅。佢老豆終於帶佢個女返嚟我哋呢個 group 度啦。望一望前面，個距離開始拉開咗。側邊突然間有部綠色嘅 Cannondale 上咗嚟。俾佢幫我擋下風都好，追返前面啲車。第3個彎啦，前面嗰隻人真係越拉越遠，我要跟緊少少，追返我朋友後面先得。最後200米啦，終於追返前面嗰紮單車。第6個圈啦，前面綠色嗰部 Cannondale 呢，真係好有決心，想跑去前面。話咁快已經唔見咗人啦。去到第1個彎啦。好明顯聽到大家用緊力爬呢座山。俾個360回轉角度，大家睇下我附近。
去到第4個彎啦。最尾200米之後嗰幾個圈呢，就冇乜嘢睇嘅，所以呢，我就快鏡咗佢。去到第9個圈啦，我一路呢都係跟住前面呢個女仔着住白色同啡色嘅 kit， 太過入神啦，眨下眼我朋友都唔見咗，所以呢，我就開始發力睇下追唔追返到我個朋友，反正都係最後一個圈啦。又去到最尾嘅200米，過線。而家我哋係第10個圈啦。我見到我朋友喺右邊啦，但係我哋相隔住好多人，我又過唔返去右邊，所以呢就 keep 住喺左邊外邊咁樣踩，不停咁樣食風。要維持喺呢個車速真係用好多力嘅要。去到中間點啦，我就開始收油啦，睇下可唔可以回落返去我朋友後面，但係望嚟望去都望唔到佢。OK， 過咗終點啦，轉返入去個停車場度，睇下揾唔揾到佢啦。而家呢，我就可以食埋我頭先另外嗰一條香蕉。之後就踩20公里返屋企啦。以上呢，就係我人生第一次玩燒圈賽嘅經歷，有啲遺憾啦，因為感受唔到全個訓練賽真係走30個圈啦，見唔到佢哋最尾嘅 sprint， 但係感覺都係好好玩嘅，特別係用呢啲咁嘅速度嚟轉彎，同其他車友保持真係得嗰幾寸嘅距離。一齊瞓低個身嚟轉彎，呢種感覺呢真係幾特別下嘅。我冇諗過踩圈都可以咁好玩，呢種感覺真係唔錯，我一定會返嚟。今集嘅 Man on Wheels 呢就講到咁多啦。如果你中意以上嘅題材呢，就記得俾個 like，訂閱我哋呢個頻道。多謝收睇，下次見。